相信我，上次講完服，今次俾多60秒我會俾個你去完唔會後悔嘅一日行程俾你。Let's go， 繼續係日本4個行程嘅第6集啊！上集講到我哋喺溫泉旅館過咗1晚，我哋食完呢個溫泉旅館嘅早餐呢，就立即出發去呢個小島島啦。若然你係自駕遊呢，你架車係會搭埋架船一齊過埋小島島嘅，方便你繼續去到小島島自駕遊。揸車上船需要提早預約，如果有需要留言小島島，我 send 條 link 俾你啊 ，PM 你1個鐘船程，我哋就正式踏入呢個小島島啦。上岸即依套，我哋嚟到呢間來家食當地好出名嘅傳統烏冬啊，質素一啲都唔差，而且非常之有傳統風味。我之後會出翻一條片去講呢間烏冬嘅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。食完我哋嚟到隔籬呢個天使之散步道啊，天使之散步道係一條會隨着潮漲退而出現或者消失嘅一條沙道啊，打卡一流，非常浪漫啦。跟住我哋去咗小島島橄欖公園、魔女宅急便嘅取景地啊，借兩把掃把跳一跳打個卡，然後我哋又上到嚟小島島嘅原之角啊，呢度真係好多馬騮，如果你俾錢買紙都餵佢哋就會好似非洲大遷徙咁樣衝晒埋嚟，十分壯觀啊。跟住我哋就翻高松食鐵板燒。今集正行程完。